分手啦，我唔想再坐落去。我哋之前好開心噶，你完全唔記得晒啦。阿平，阿平，我唔明，我做咁多都係為咗大家好啫。估唔到佢咁決絕。阿平，你聽我講啊！聽啊！我唔想知你哋聽日提子價加3成，更加唔想知你哋下個星期車厘子賣520加送那拉布啊！阿平啊！我唔想再夾埋你哋一齊呃街坊啊！你啲情報俾翻你。佢係衰嘅，行家之間主動 share 或者接收呢啲敏感商業資料，都可能會違反競爭條例。就算你扮睇唔到唔回應，一樣出事。嗱，學阿平咁，即時劃清界線，咁就啱啦。停，同競爭事務委員會舉報啦。